好多爛，隻小腿都爛晒，做咗2次手術都唔得。好啦，到做完手術之後，咁發低溫燒啦，因為隻腳未切啊嘛，仲係啲爛肉未去晒啊嘛。咁佢話要切咗隻腳，咁我靚足29年，我梗係唔願去切咗隻腳㗎啦，寧願揀死。但係後來我屋企呃我啦，話即係安兒之類就可以。咁我點知切隻腳嘅時候，你冇諗過一次切到你連膝頭哥都冇埋，你就根本係唔使行㗎啦，仲要切到咁上。咁唔切都切咗啦，咁係咪先？咁跟住好啦，其實喺未切嘅時候低溫燒咧，曾經有師哥啦咁樣去話俾我知有師哥，但護士話冇啊。護士話冇啊！聽到師哥，但護士話冇啊！我喺佢個醫院咧嗌晒救命啊！話有人喺度唱歌，我好驚好嘈啊！係咪咩？護士話冇喎，一死都話冇喎，唱咗幾個鐘就冇喎，到朝頭早就冇咗啦，我就推入去做手術啦。咁做完手術，OK 啦，舒服晒，就切咗隻腳，仲舒服過有隻腳。咁好啦，咁我喺醫院嗰10個月去經歷住做咁多次手術啦，跟住有療養嘅過程啦。咁療養嘅過程之後，我又揾翻嗰個男朋友喎。陪你死個男朋友。陪我死個，陪我吸毒個。我媽已經換晒我電話，我自己屎忽行開翻個 Facebook。見到 send 咁多信息我又覆翻佢。之後佢就靜靜雞偷偷地嚟探我。之後佢就叫我，喂，你靜雞雞去申請喺醫院度申請假期出去啊！我哋夜晚過咗你探訪時間，我哋又出去啦。咁咪冇人知咯。點知有一日除夕，佢就帶咗我出去，搬咗我上5樓啊！冇 lift 㗎，行樓梯搬個輪椅啊，上5樓啊，跟住吸毒喎，跟住我又食飯啦。咁好啦，食飯，我媽、我阿姨嗰啲知道之後咧，其實佢哋話唔再理我嘅。但後來，咁我兩個家姐話：喂，阿妹都唔改變啦，不如我哋放棄佢。我媽就話：我唔會放棄你個妹㗎，我唔會㗎。因為佢係你個妹，你哋唔可以放棄佢。當你哋放棄佢，就冇人理佢。咁我媽依然就錢冇再 support 啦，因為覺得咁樣害咗我啦。錢冇再 support 啦。只會可能屋企煮飯啊嗰啲咯。你要出街可能500蚊咁樣，你每個禮拜出一次街500蚊咁樣，你要買嘢啊嘛，就已經去咗澳門做嘢，唔理我啦。有個工人跟住你唔餓得死就算啦。咁因為要照顧對仔女。咁後來吸翻毒，之後就有啲人咁有損友同我一齊吸毒啦。咁後來我有一個朋友就撈毒品嘅，就叫我去某個國家度幫佢哋試毒品咁樣啦。咁我又跟住佢喎，因為佢話爭人錢啊嘛。我咪咁多年去扶持咗，雖然今次佢爭人錢，我幫佢啫。但係都經歷咗好多嘢啦，跟住我坐輪椅，我梗係撚個人照顧我㗎啦，邊個照顧我？我咪撚埋呢個過去咯，呢個過去喎，識到成個智障咁啊！智障即係我想問你試下揈個頭揈45分鐘得唔得？佢食完嗰啲嘢可以揈足45分鐘，可以唔停喎。哇！我自己揈咗3分鐘我都覺得想死啊！點解佢可以揈到45分鐘佢個頭？跟住做埋啲動作返教會度認識過一班朋友，正常啲嘅啦。以前啲朋友就冇揾啦，咁我哋就返咗教會啦。返教會開頭我哋都好麻煩嘅，威哥嗬，我哋麻唔麻煩啊？講粗口每一句都粗口嘅，每一句都係。哇！佢哋心諗你咁麻煩嘅，跟住後來跟住信主啦，改變咗係咩呢？改變咗家庭，自己脾性。我好港女嘅，知唔知咩叫港女啊？明白。我好港女嘅以前，而家叫做冇咁港啦，都講少少。都幾講得下嘅，唔錯唔錯。咁改變咗我個仔女啦。咁我仔女以前咧，因為有成身濕疹啊，比較自卑啊，
成日翻教會都係笠住個死人頭啊！第二天時着件風褸笠住個死人頭咧，跟住長袖衫咁樣，又唔講嘢。我個女就冇自信嘅，但係而家慢慢咧會喺青少年啊，會做和唱啦，有做學彈琴啊，做司琴啊，喺青少年團契裏邊。咁跟住我屋企啦，我曾經我好嬲我爸爸，因為我喺出事嘅時候，我爸爸講一句，我試過喺我以前舊居附近，喂你冇喺度啊！你快啲走，快啲走，唔好俾啲隔離鄰舍見到你咁樣，好肉酸啊！至此我嬲咗我老豆啊！即係我係你個女，點解你要講呢啲説話傷害我咧？係咪先？點解你話其他人會見到肉酸咧？咁後來我改變咗之後，我老豆有一日同我講：對唔住啊，阿妹，我知我自己唔應該講呢啲説話。咁我嗰兩個家姐啦，嗰兩個家姐會支持我，即係會喺經濟上支持我過馬拉啦，會支持我好多嘢啦，咁樣咯。阿媽就開心咗好多，係啊，所以一切都返教會咯，改變自己啦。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屋企人有唔有信得主啊？我仔女咯。哦，你仔女，感謝主，好，繼續努力加油。